歡迎收睇翻九北頻道。咁我今日就介紹就係呢個鎖匙扣啦。咁我就睇咗啦，就有3款咧係九巴嘅，其餘都係觀光巴士，就都係城巴公司。咁我就特意就買咗呢2款啫。咁我今日就介紹咗呢款先。咁我哋只係得11蚊啫。咁我哋開始拆，咁我哋開始拆開啦。就係咁啦，呢款係富豪 B8L， 咁我係紅巴嚟嘅，咁我哋拆開個膜先。咁啊咁啦，咁呢個咧就寫住 LHK， 即係 KMB 啊，佢呢個就唔同款。係咯，然後佢呢個咧就變咗都係咁樣咯，就唔係冇咗車門咯，就唔係九巴嗰啲18蚊嗰啲鎖匙扣咁樣咯，係啦。然後就寫住巴士服務城市未來，係哇都幾朦喎，佢啲字，我睇下啲字都幾朦，我想講係咯，好朦。我已經校咗鏡頭都唔好望，咁就你再睇翻嗰個啦。咁就有1、2、3、4、5，有5款都係巴士嘅，不過就係呢部丹拿 B 型啦，富豪 B8L 啦，呢個都係富豪 B8L，但係佢呢個係電動巴士，就原本係比亞迪嘅。咁呢款咧就係觀光巴士，呢2款係啦。係咯，係咁樣。咁就佢就唔係圈住啲牛，佢係有扣啲牛。好，今日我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就鍾意呢條片，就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多謝大家。